個專門為自由行遊客而設嘅環節，笑談廣東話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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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。大家好，我係你嘅節目主持人呢哈，我係夫人。好啦，今日又係教你廣東話嘅時間啦。今日要教你嘅廣東話，就係當你嚟香港行街嘅時候，發現啲香港人成日嘈喧巴閉，好煩，囉囉嗦嗦。咁廣東話點講呢？咁你冇有嘰嘰格格啊？未到啊？你冇有嘰嘰格格啊？好啦，開始啦。如果搭的士去街，落車嘅時候個司機話18個4，咁呢你就話不如咁啦，司機收18蚊啦。個的士司機就猛話唔得啊，又話政府規定跟標收啊，又話生意難撈啊，又話自己黑社會啊，咁你可以即刻開爆佢。你冇有嘰嘰格格啊？若果都要收翻18個4呢，仲話要報警添。咁你先喝佢一句，你冇有嘰嘰格格啊？然之後立刻叫你同伴出口對住你講一句，你冇有嘰嘰格格啊？咁你係一間有個落台階可以落台啦。咁啊當然啦，落車冇咁瘀啦。若果你都係唔忿氣嘅話咧，喺落車嘅時候再鬧翻佢轉頭，你冇有嘰嘰格格啊？然之後快啲急急腳走，一路走一路嗌，你冇有嘰嘰格格啊？你冇有嘰嘰格格啊？你冇有嘰嘰格格啊？比如你嚟到香港，諗住參加香港遊行，點知啲同鄉同你講唔好遊行完之後呢，冇回鄉證翻唔翻去噶，你就可以即刻對住佢話，你冇有嘰嘰格格啊？因為你根本喺上邊落嚟都唔使回鄉證嘅。咁喺遊行嘅時候，就有其他唔遊行嘅市民想過馬路，點知遊行嘅人阻住一條路，搞到佢冇得行，咁咪喺度嘈喧巴閉啦，大聲咁鬧佢。你冇有嘰嘰格格啊？咁呢，你就即刻鬧翻佢轉頭啦。你冇有嘰嘰格格啊？當然啦，佢又鬧翻你。你冇有嘰嘰格格啊？佢又鬧翻你。你冇有嘰嘰格格啊？互相鬧。你冇有嘰嘰格格啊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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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因為行緊嘅關係，所以互相越嚟越遠啦。你冇有嘰嘰格格啊？你冇有嘰嘰格格啊？你冇有嘰嘰格格啊？越嚟越細聲。你冇有嘰嘰格格啊？好啦，行到一半，你先醒起香港有民主，關你四川干事，所以就嗱都係走好啦。點知就喺你想走嘅時候，司徒華就走出嚟鬧你，問你點解行一半，你就係指住司徒華大開一句，你冇有嘰嘰格格啊？為咗驚李柱銘都走過嚟，你對住李柱銘又播一句，你冇有嘰嘰格格啊？對住老遠長毛又播一句，你冇有嘰嘰格格啊？對住龍尾嘅旭華又講一句，你冇有嘰嘰格格啊？俾多句俾阮小儀，你冇有嘰嘰格格啊？兩句，你冇有嘰嘰格格啊？你冇有嘰嘰格格啊？好啦，咁啊離開啦。就喺走嘅時候，你唔小心撞到人哋停喺度嘅私家車，俾你一撞，哇，成道門凹晒。你呢就諗住架車泊喺度冇司機嘅，梗係唔使理啊，快快脆走人啦。點知有個好好心嘅香港人走埋嚟同你講，佢就話你撞凹咗人哋架車，哥哥，不如你賠翻少少錢啦，咁樣，你就即刻大叫，你冇有嘰嘰格格啊？點知呢一叫實在太雄壯啦，連嗰架車嘅防盜都俾你叫響咗。咁你就可以指住架車大叫，你冇有嘰嘰格格啊？因為防盜好大聲，咁你就要更加大聲啦。你冇有嘰嘰格格啊？嗱，你越大聲咧，就越多車嘅防盜俾你嗌響咗，你就要嗌得更大聲啦。你冇有嘰嘰格格啊？你更大聲就會有更多防盜響，有更多防盜響，你嗌得更大聲。你冇有嘰嘰格格啊？更大聲。你冇有嘰嘰格格啊？更大聲。你冇有嘰嘰格格啊？直接失聲。你冇有嘰嘰格格啊？你用呢一句說話，你冇有嘰嘰格格啊？都用得相當之好啦。而家上進修課啦，呢個廣東話，你冇有嘰嘰格格啊？其實係嚟自兩個字，嘰格。呢個字本身係單字，都係有效嘅，即係話你冇咁多嘰格啦。係啦，嗱，聽唔聽到？頭先呢唔係嘰嘰格格啦，就係嘰格啫。再聽一次，你冇咁多嘰格啦。嗱，咁樣用呢已經好夠噶啦。但係若果嗰個人俾你鬧嗰個人好煩，煩到淨係用嘰格都唔掂啦，你就要用翻你冇嘰格噶啦。係啦，兩次啦。但若果嗰個人仲煩咁點啦？你可以升級加到3個字，你冇嘰格格啦。再煩啲呢？你冇嘰格格啦。再煩啲咧？你冇嘰格格。最煩到數唔到呢？你冇嘰格。又或者係你冇無限機無限格啊？冇錯，再聽。你冇無限機無限格啊？無限機同無限格咧，已經係去到最盡噶啦。好啦，喺呢個時候我都唔好咁多機格啦，
希望你哋學會呢個廣東話喺香港常用啦。下次再見，再會。